咁而講話要企業化管理，咁咩為之企業化管理咧？咁其實我諗翻起一句即係 slogan 啦嚇，就係我若干年前做緊喺香港做緊經理嘅時候咧，其中一個經理嘅年會嘅主題嚟嘅，我記到而家相當之歡喜。咁佢個主題就叫做務實為基礎，創新成企業。咁亦都我覺得正正反映咗我哋今日我哋呢個團隊嘅即係情況。因為過去一段時間，其實我哋即係可以講喺呢一個業界裏邊已經做得相當唔錯㗎啦。OK， 而我哋都好多嘅基礎係已經打好咗。我哋過去做好多好務實嘅功夫，包括我哋擁有非常之豐富嘅工作經驗啦。啲同事之間，然之後我哋都建立咗一個良好嘅團隊文化啦。我哋會互相分享啦，彼此鼓勵啦。咁同埋亦都係一個好積極嘅團隊啦。咁我哋亦都已經有一啲好好嘅培訓啦，同埋我哋有一個非常之有效率同埋慣常嘅已經會議模式啦。咁而且亦都有一個好紮實嘅業務成績。咁但係而家日子我哋要向前看，要做大做強，我哋有一啲新嘅元素可以擺落去。咁我哋希望咧透過即係一個企業化嘅管理。咁何謂企業化嘅管理咧？咁一間企業應該係有啲乜嘢㗎？一間企業，首先唔好諗咁大先。其實咧，所謂企業咧喺香港譬如中小企嘅定義咧，其實係2個人以上嘅公司叫做一間企業㗎啦。OK， 咁我哋咧係一間接近20人嘅大企業嚟㗎啦。OK， 咁點樣去管理？點樣營運為之一個企業咧？係啦，譬如有系統啦，企業一定有自己嘅一個系統啦。啲嘢唔會純粹係人事啦，一定係會有個系統去配合啦。咁同埋譬如我哋需要去有個自己團隊同埋個人嘅品牌啦，係咪？因為而家企業最重視嘅其實係個品牌形象，係嘛？全世界品牌價值最高嘅公司係乜嘢？LV 都近㗎啦。不過咧，如果最新公佈咧，早排啱公佈咗全世界品牌形象同價值最高嘅係。大家手上邊都可能要用緊㗎啦 ，Apple 蘋果電腦，而家咪叫蘋果電腦，佢改咗名叫 Apple， 咁叫 Apple， 即係冇咗電腦嗰個字㗎啦。咁咧，所以我哋都希望，我哋目標就係要打造呢個業界，我哋成為好似蘋果一樣，係有個品牌嘅形象，令到人哋一聽到就覺得呢個係一個信心嘅標誌。咁而且我哋個人嘅同事嚟講，都建立佢哋個人嘅品牌啦。其實每個人都係自己間公司嚟嘅，即係每個人都有一個形象、一個品牌嚟咗身邊嘅人。咁我哋都希望透過幫我哋嘅同事建立一個專業嘅形象，打造佢哋嘅品牌，亦都建立一個企業式嘅思維同埋文化啦。提升我哋團隊嘅營運嘅系統啦。咁我哋大家會再講多少少啦。咁同埋都建立更加嘅資訊交流同埋溝通平台。因為其實而家咧，無論你做各行各業都係嘅，其實個資源係好豐富，網絡資源係非常非常之豐富。而家講緊個網絡資源係以每2年1倍嘅速度咧去提升緊。咁所以其實做各行各業都應該可以咧，透過呢一個網絡嘅資源咧嚟到去加強自己嘅業務啦，生意上邊嘅表現啦。咁另外都會建立一套專業嘅培訓系統。先講一講，如果要打造一個企業嘅形象咁個 logo 好重要啦，係咪先？呢個 logo 咧靚唔靚啊？都 OK 係嘛？我哋揾專人設計就係小弟啊。係啦，咁呢個 logo 咧，首先講講其實係有意思㗎嚇。咁咧，你見到咧呢度中間有粒星，咁粒星係乜嘢咧？係啦，就係代表咗我哋團隊裏邊嘅每一個成員。OK， 我哋希望粒粒皆星每個人都喺呢一個行業裏邊能夠獨當一面。咁而咧下邊有5粒星似啲咩嘢？有冇諗起？5星戰隊。係啦，中國國旗都係5星紅旗。有冇人知道中國嗰5粒星係代表咩㗎？即係拆開個話題講下。中間最大粒嗰粒係代表咩啊？梗係共產黨啦！中國係一黨專政㗎嘛，粒星梗係最大啦。其餘嗰4粒圍住嗰4粒咧，農民工人。係啦，好聰明嘅人答得到，唔好意思冇晒禮物啦已經。農民、工人、小資產人士同埋呢個民族資產 ，OK， 4粒星伴住呢一個共產黨。咁而我哋呢5粒星咧，就代表住咧，其實我哋相信我哋每個人要喺呢個行業成功咧，就唔係靠自己一己之力嘅。呢5粒星咧，分別代表住我哋嘅公司啦、團隊啦、客戶啦、家人啦同埋朋友。有佢哋支持，我哋先有可能喺呢個行業裏邊咧發光發熱嘅。咁你仲要咧，即係星，即係 star 啦咁就當然係我哋晉升理財嘅英文啦star。星係每一個字咧，即係 STAR 咧，都分別代表住一個意思嘅。咁亦都係代表咗我哋想建立嘅一個團隊嘅文化。S 代表係 systematic， 咁就係高效系統。我哋相信咧，其實每一樣嘢咧都有個系統嘅，成功有成功嘅系統，
致富有致富嘅系統。咁所以我哋希望咧建立一套高效嘅系統，協助我哋客人嚟到理財啦，以及協助我哋同事達至成功。T 咧就係 talent 咧就係人才匯聚。咁我哋希望咧能夠匯集更加多各行各業嘅人才，加入我哋成為一個即係人才嘅地方，咁亦都能夠協助到更加多港澳嘅居民。A 咧就係 achievable。咁我哋相信咧，透過一個妥善嘅理財咧，能夠協助客人實踐佢哋嘅人生夢。透過妥善嘅理財能夠協助佢哋咧，為自己嘅資產增值啦，為佢哋將來嘅子女嘅教育做好準備啦，為佢哋將來嘅退休做好準備。咁亦都協助我哋嘅同事透過呢個行業咧，成就佢哋嘅人生。透過呢個事業夢。咁而另外咧 ，R 咧就代表 reliable。咁相信咧，我哋每一個同事出去都係客戶一個可靠嘅對象啦。而我哋都希望能夠成為我哋每個同事嘅可靠嘅伙伴喺呢個事業上面發展。咁同埋咧，最後就係呢個嘅 logo 做個玄機嘅，就係顏色。呢個色彩咧，我哋選擇咗就係紅藍為主咧，就係我哋 EXA 安盛嘅主色。我哋 logo 嘅主要顏色。咁即係亦都證明，即係代表住我哋喺呢個安盛嘅平台上邊咧，一齊嚟到去發光發熱。咁個 logo OK 啊？OK 係嘛？可唔可以俾掌聲我？logo 都係咁樣嘅咋，即係咁樣收10幾廿萬㗎啦已經，係啦，咁所以我哋投資咗好多錢啊，即係淨係有 logo 設計啲或者揾個專人嚟到設計啦咁然之後咧，除咗我哋個即係 logo 代表住我哋個企業嘅核心嘅文化之外咧，咁我哋其實都係想建立一個有高效能嘅團隊啦，咁所以我哋都會喺培訓方面好着緊。咁公司有公司嘅培訓嘅，咁但係除此之外咧，我哋對於我哋自己嘅培訓咧都有相當嘅信心，因為咧適逢我同 Helen 都係喺培訓方面有相當嘅經驗同埋心得啦。咁我哋都分別係考獲咗美國壽險院士嘅專業導師資格啦，咁亦都修畢咗 NLP 呢個神經語言學嘅執行師啦，咁亦都主理多個嘅培訓課程。我哋咁講咧，澳門嘅保險業裏邊咧，我哋嘅培訓咧都應該係首屈一指㗎啦。咁呢個希望即係幫到我哋加入我哋嘅同事啦。咁而喺個課程嘅即係系統上邊，我哋都有一系列嘅課程協助唔同階段嘅同事嚟到發展佢哋嘅業務啦，包括一啲新進嘅同事啦，跟住一啲資深嘅同事啦，同埋將來想成為領袖帶領團隊嘅同事。特別提啲就係我哋都將我哋嘅學到嘅 NLP 啦融入喺我哋銷售啦、管理啦嘅裏邊啦。咁以及亦都有一啲實戰嘅工具啦。我哋而家好中意，亦都善用呢個科技叫 iPad 嚟到去進行我哋嘅銷售同埋一啲招募嘅工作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嘅課程咧能夠捕捉到啦或者係公司嘅一啲唔同嘅範疇嘅需要啦。除此之外咧，咁我哋頭先講話我哋有套系統啦。咁而家其實網絡資源係非常之豐富嘅，包括咧我哋有一個雲端嘅科技嚟到分享我哋嘅資源。簡單啲講咧，我哋今朝開咗個早會 ，OK 係真㗎，即係我哋早上咧其實已經邀請咗阿 Tom 嚟咧幫我哋講咗一個非常之精彩嘅分享。咁嗰個嘅 PowerPoint 咧下晝就已經會喺嗰個 Dropbox 上面，咁我哋所有嘅同事咧已經可以下載嚟到去使用。咁係一個非常之高效嘅資源分享嘅方法啦。咁亦都有我哋自己專屬嘅群組啦，包括而家個個人都 WhatsApp 㗎嘛，係嘛？咁WhatsApp 啦，Facebook 裏邊有我哋嘅專頁啦，咁當然亦都有我哋嘅網站嘅 ，OK， 我哋陣間就會話我哋嘅網站嚟到揭幕。咁我哋都有一啲專業嘅基金軟件嚟到提供最快最新嘅資訊啦，同埋一啲專業嘅分析。咁同埋咧，我哋亦都有掌握咗啲技術嚟到去製作一啲電子書啊。即係而家人人手裏邊都即係有個 iPhone， 有好多人都有個 iPad。咁我哋都善用呢個工具嘅。咁 iPad 除咗可以打機啦、打 Angry Bird 之外咧，咁其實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工具嚟到做一啲演說啦。咁譬如舉個例子，就我哋有啲已經製成咗嘅一啲叫電子書啦。咁裏邊咧其實有我哋一啲譬如基金嘅資料啊、相關嘅內容啊。咁其實咧啲同事咧其實無論譬如資深又好、新嘅同事都好，咁樣拎住出去。feel 下咁樣，其實就已經圖文並茂咁，可以同啲客人分享一啲有用同埋相關嘅資訊啦。透過呢啲工具協助我哋同事做生意啦。